阿陳啊，你唔好講嘢住，你唔好講嘢住，等我講埋先好冇？我嘅存在根本就係你嘅障礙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呢個包袱，我做得你呢個包袱已經太耐啦，我唔想再做啦，我唔想你咁辛苦啊，係咁咯。我頭麻麻地啊！我最中意自己咪嗰頭冧乜啊！佢又係一衝啊，跑飛真係都難整嘅，而家打電話嗰陣。喂，大佬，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，我傾下電話啫，揩到你少少啫，你係冇咗條毛啊，冇咗忽肉啊，咁多人死，人哋去死，冇家教㗎。唔好嘈啊！士多啤梨打爆你啊！Walking down the street, pretty woman. 嗱，首先而家點名啦，北京、勁爆、嬲到黐線、靚女、A 級保證。你真係好屈機！班主任有佢玷污，笑容親切唔會哭，以康康常保模糊，識書愛你 I love you。你真係好貪靚，你真係好貪靚啊！貪靚啊，不過都唔夠我靚啊！經理出手，名師早唞 ，Queenie 出手，名師早唞 ，Queenie 出手，名師早唞，你出手，名師早唞。靚，好勁，教方法好得意。又講咗句。滄海一聲笑，滔滔兩岸潮。美味，人不開貌相，勁啊！有氣勢，好有型。愛倫老師上堂經常用時事巴西養牛做例子，仲有排 GPNG。快啲揾個女朋友啦！香港先生 Hong Kong teacher 幾有熱誠啊！白白為非人。陳 Sir 教學有熱誠，內心教導冇得頂。課堂有趣零舍醒，同學努力自己勁。好有熱誠啊！你快啲揾翻個女朋友啦！你好有愛心啊！就搞嗰樣嘢你知咧，你講嘢好快啊 Harry， 你盡咗力㗎啦！有能力就有價值。學書院嘅 6P 班房喎，咁樣咧就等我訪問下啲同學先。咦，呢位同學，哇！你做咩唔好影我啊？你唔好影我！你做乜嘢啊？
二，你唔好講俾佢聽喎。會啊，係啊，都幾温柔嘅。係咯。仲有啊，如果上堂唔記得帶書咧，都有啲練字嘅機會咯。係啊，就係咁。哇，好喎，好巴渣。好巴渣。好喎，好巴渣。啲惡唔惡㗎？其實佢唔惡嘅，係好惡，係好㗎，係好惡，係好惡，好鬼惡。人靚聲甜唔休㗎，詳盡明確跨啦啦，高分實食冇黐牙。要很正正爆嘅，中華靠晒你，中華靠晒你，中華靠晒你，靠晒你，靠晒你。教英文新先生，幫助同學過難關，上堂氣氛冇得彈，英文鹹語都翻生。教時教得好，學咗好多嘢，好靚女，好 Q 啊！好似芭比啊！1、2、3，我哋好愛你。教書fantastic。你咁靚，受唔受溝啫？作死啊你！知啦。而我咧就最中意英文科嘅 Michelle，因為佢係我哋第2位嘅英文科老師，而佢又靚女喎。最緊要咧係佢成日上台有啲有味嘅英文笑話，可以加深我哋學英文嘅興趣喎。你點睇咧？我就都好嘅，但係咧，我個人咧就比較喜歡咧呢個 Vivian 嘅，因為咧佢咧簡直就係我哋班嘅開心果，一聽到佢把笑聲，哈哈哈咁樣咧，已經就十分之高興啦！我哋加上佢嘅教學咧，簡直就係生動有趣，有好多十分之好嘅呢個例子嘅，就例如咧最經典嘅巴西農場啦，仲有購買新嘅影印機啦，仲有請阿爺爺嗰邊咧，就一個新嗰個可樂廠嘅，咁樣咧都係一個十分之經典嘅例子嘅。子明先啦，仲有陳 Sir 都好啦，陳 Sir admin check 教我哋人卡，佢又 man 又有自信，又有教學熱誠，跑步又跑得快，哇！仲唔係佢最好？喂，我就唔係咩，我就反而以為咧，教我哋 econ 嘅胡玉佩老師係最好嘅 ，Miss Fu 人又靚女啦，又教得好喎。大家留意下，你教嘅每一班咧，都有半數人攞 A 嘅喎，一睇就知佢勁。嗱，你哋個個老師都好，但係咧始終都唔夠我個好。我嗰個咧就係人稱中文鬼見愁、文化追擊手嘅 YW 廳鄧意雲老師。咁究竟佢有咩好咧？我15年嚟，遇到咁多老師都未見過一個係咁辣嘅。做事3個字，快狠準。我哋可以做咩？3個字，做。係咯，就咁多。我冇咩好講啦，最好係佢啦。